Ocamp 對於大學生嚟講，絕對係一年一度嘅盛事。一大班師兄姐帶住一大班 freshman 新生去 campsite 進行幾日幾夜嘅迎新活動，呢個絕對係最青春最熱血嘅開學禮。就獻咗俾師兄啦。Ocamp 嚟講，其實大家都一定聽過唔少嘅醜聞新聞㗎啦。但係每年咁多新聞，點解都仲係咁多人玩嘅呢？究竟 Ocamp 係咪真係想像中咁荒淫無道呢？今集終極 Ultra 大解密，直接帶大家進入大學嘅 Ocamp，以第一視角同大家一齊體驗大學迎新營。中意睇條片記得 subscribe 同埋 like， 有啲咩特別想分享同我哋講嘅話，可以喺下面留言㗎。更多 AM730 生活文化內容嘅影片，可以喺 PM Live 午後生活 channel 度睇到，快啲訂閱啦！藍牙已連接。今次咧就係嚟到呢個西貢北潭涌度假營去玩城大嘅 CM Ocamp， 總共咧係為期3日2夜嘅。入到嚟已經見到一班 freshman 着住唔同顏色嘅衫，咁係因為 Ocamp 入面咧就會用 house 制度去幫啲 freshman 分組，而呢一個 camp 咧總共就有3個 house， 分別就係 purple house、green house 同埋 pink house。代表 freshman 一嚟到就會有自己所屬嘅 house， 而每個 house 就會有 house captain 同埋組爸媽去帶領同埋照顧成班 freshman 嘅。而家咧係我哋第一日正式入嚟呢個 camp 嗰度啦，我都非常之擔心受怕，因為全部都係唔識嘅人啦。最後佢哋而家已經係07、08年啦，佢哋喺度玩緊一啲 icebreak 嘅遊戲，大家都唔識嘅，所以就嗱你睇下，佢哋而家聯當喺度進行緊大型聯誼活動啦。事不宜遲，夠睇下佢哋做啲咩先。唔係你啊，係邊個？佢哋而家咧其實係玩緊一啲 icebreaking 嘅 game 啦，因為一開頭唔識大家，所以咧要玩一啲 game 去增進大家嘅感情嘅。咁呢個咧我冇記錯啦，我當年 freshman 都玩過嘅，嗰個就係叫 Ninja。我哋交俾啲組爸爸解釋，我都唔記得咗。即係有兩手有兩條尾嘅。我俾人踢咗個書。OK。未知佢哋係咪到齊晒？嗱，見到個肉體到齊啦，唔知個靈魂。而家 MC 要出嚟喺度 dam， 我哋佢究竟做啲咩啦？而家正式開始啦，我哋繼續睇，繼續睇。依家佢哋而家係做緊咧叫細師嘅環節，咁就係咧佢哋每一當出嚟 dam beat 嘅環節。dam beat 咧就係向台下全部人去展示佢哋 house 嘅口號啦，要嘅就係 freshman 對自己 house 嘅歸屬感。而家畫面見到企喺前面叫得最大聲嘅咧，就係 house cap 同埋組爸媽啦。呢度咧都順便預告一下，之後咧成條片都會不停聽到佢哋玩下 game 就 dam 個 beat， 做乜嘢又要 dam 個 beat。林達爺睇唔到你啊，林達爺。係啊，後面如果唔夠高嘅話，下世再努力啦，係啊。啱先咧，我哋咧就睇完佢哋成班 freshman dam beat 啦，咁咧見到咧一完咗個細師咧，大家都好有 organize 地咧跟住 run down，咁啲工作人員 OC 啦，咁就會開始佈置下一啲場景咁樣，然後咧組媽媽咧就會帶啲組仔女咧，佢哋而家翻緊 dorm 咁樣啦，係。陣間就到 disco 啦，我唔知道個 energy 可唔可以頂到嗰個時候。想睇埋落去就即刻撳入原片啦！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記得撳埋個鐘仔啊！